犀利啊！有幾大咧？你睇我隻腳企高個人都咁大。成張床咁大啊！King size。白水，幾百年啊！呢個叫做寶墨堂啊。幾百年啊！咁佢上面寫住係4大名顯之一啦。刻有108隻鶴啦。係一個叫做韓耀川先生送贈嘅。你嗰張票阻唔阻住你啊？哦，唔該你。咁呢度亭頭嚟角又有音樂廳咁。哇！真係好似我咁高啊！緊啊，翻嚟慢慢欣賞啊！聽你國寶啊！呢度 OK 㗎。呢個叫寶墨堂啊！呢個叫寶墨堂啊！咁啊有門檻啦，有。哇！嗰棵樹種嗰個都。寶墨堂啊！喂，嗱你好快呢3個字啦。寶墨堂啊！係啊，呢棵樹都80年啊！呢棵樹都80年啦，聽唔聽到啊？係啊，呢棵樹都80年啦，最開心啊！餵魚啊，真係。最開心餵魚啦！我帶啲小朋友嚟啊，仲嘈得你犀利。喺嗰度留魚啊！係啊，喺嗰度留魚啊！喺度。我